家好，我係北京愛情，我係無名少年。今日佢都同我一齊拍片，我哋今日拍嘅亦都係手機版嘅飢餓遊戲《Hunger Game》。我搶到石劍俾你，我只有石斧頭。石劍勁過石斧啊嘛！好走，呢度，去一間小屋，去石頭我啲嘢全部唔見晒啊！走啦，你走，我殺人攞裝。去石之山啦，快啲！你走先，我識點行。我哋第一集咪喺呢個場咯。喺石之城嗰度等待你。哇！希望我有命生存啦！一個空手嘅人竟然可以屈到我咁樣。睇唔落眼。唔得啦，冇命啦，唔得啦！前往救你，英雄救美，前往。我唔係女嘅，唔好意思。雖然我係用女嘅 skin。所以我咪叫你廿少。走啦！喂，打嗰個女嘅，一個冇裝嘅女。會有人打火機，走！一邊走緊一邊揼啲朋友。喂，俾人執裝啦我！走啦！走啊！我有打火機，快啲！呢度跟住我，你行先啦，我斷後啦。行。石劍。得暫時冇人，快啲去揾箱啦！我哋食物唔足啊，同埋裝唔足啊。跟我過嚟，呢度有個箱拔咗，你行呢度行另一邊，我即刻過嚟。咁你而家過嚟同我。我記得樹上係有㗎，好似唔記得啦。上鋪我哋一開頭玩晒。快啲過嚟！哇！我想上嗰座城堡。我哋要上城堡呢度跟我嚟。唔係呢個，我見到兩個箱啊！我哋目的就係要上，需要快啲。我唔得啊！譚家樂，我去另一邊，你喺呢邊啦。因為呢度如果再行根本就過唔到嚟，我只唯有慢慢落去。咁都扣血，呢個跌得唔算太痛啫喎。係咯，我跌得超高啱先。得冇事。你已經到咗啦。你喺個城堡攞。我記得呢度有個城堡。哇！呢度好大啊。out。哇！咁難嘅，點解好似？我睇有冇其他路上先。OK 啊。我唔係話呢度。哎呀，爭少少。暈住。哎，又跌咗。你出唔翻嚟？冇啊，我喺度啊。你啱啱又話暈住咗。我以為俾人暈住。好彩。差唔多就係呢一。好彩。快啲啊！冇跌。我哋只有5分鐘時間。我上緊啊！天意弄人啊！呢度。喂，冇啊！唉，好難上啊！已經見到敵人。我勸你最好冇衝，如果你唔夠殺嘅話。拼死要守護呢個位置。你攞晒啲嘢咪得咯。尋找中。只有跑酷厲害嘅人先可以進入呢度。哇！呢度好暗啊，搞光啲先。城堡喎，我已經見到你啦，你做咩去第二邊？我呢度要攞上，原來有樓梯上嚟㗎，早知唔使爬起咁辛苦啦。傻仔！你呢度好似去天堂打 boss 嘅地方啊！關我咩事啫？呢度光翻。我行緊條橋嚟你嗰邊啊！好，終於見到我未啊？嚇！見到我未啊？冇見到，我而家喺度幫你執緊。喺你前面啊！我而家喺度拎緊嘢，見唔到喎。見到啦！竟然有呢條路。跑酷戰神。係啊，擺啲火機，希望你成功。擺啲火，咪擺啲火機。死得。係好彩跌落海，唔緊要，呢度爬上嚟。我真係揾到一個箱，我哋唔夠打，啲血唔夠啊！哇！
哇危險啊！我千祈唔好啊！如果跳落嚟就喺下面啦，你喺上面望下我。兇我戰地。喂，你唔好喺度爬啦，啲箱俾我攞晒啦。啊！戰地。哇！你冇睇說明書咩？你係咪傻咗啊？竟然唔睇說明書？都冇說明書。有啊，你睇下，你撳個師傅嘅說明書，佢話咧更新咗之後咧會有一個地圖咁得閒叫睇兇我去係一個正方形。行啦，危險行啦，我落咗嚟啦。傷食物冇食物，樹冇半價血。唉，最衰一開頭。你行後。哇，有嘢執啊！所以我要啊！啲裝備俾晒我啊！啲鐵俾你。我冇執到啲鐵啊，可得。我而家掉裝俾你。企好啲個位啊！得，你企喺度，你企喺度，冇喐。得，鞋。唔好鐵鞋。等等，喺度冇喐啦。咩啊？等等，得俾你。雞翼我好1.5去掟3格去掟2格去。多嘅，總之係多噶啦，我唔知幾多。仲有冇啲咩需要啊？頭盔唔夠血。我都唔夠。後面啊，你執咗啦，應該。得。跟我過嚟，如果你跑酷勁嘅話，唔係嘅話請你另找出入口。呢度太暗，需要打爆某啲嘢，姐姐。我哋做咩啊？搞掂令。邊個問你做乜啊？打我！呢個冇傷㗎，過嚟啦！我嚟過呢個場。你行咗邊條路啊？點解咁咩嘅？傷應該喺呢度附近㗎。算啦，你上去啦。你唔上嚟啊？唔啊，唔得，唔得，根本揾唔到啲蔓藤喺邊。我唔係蔓藤，我跑上嚟喎。得最後一集，又話有梯喎。仲有幾耐啊？1分鐘。Oh my god！揾到咯。你食嘢啊？你有冇俾我？有冇食物啊？3嚿烤雞翼。快啲食啦！跑血你唔使理我。你咧？因為已經食多咗一嚿熟牛扒啦，嗰陣時其實。多咗一個，我而家要俾你啊！多咗一個唔要，順便着埋呢裝褲。趕唔切啊！食啦，快啲啦！食唔食㗎？仲有1分鐘，唉！等下我解火。OK。等下我哋兩個。唔係，仲有一個。小心！行開。如果用打火石我去你，好危險。小心切，你前面有火啊！走啊！我在後面。我爭啲俾人打到用咗。是要把你給幹掉。今次係你贏啊！我企嗰度有冇火啊？恭喜你贏咗。點解你輸咗？因為我掂咗火。悲哀。今日又拍完啦，我哋下一集見啦，拜拜。